咦，搞咩你笠晒帽咁？你以為你自己係邊個 rapper？我要做翻同一件事。我平時都咁着衫做咩事？啊，係啊，今日勁嘢啊！喂，其實真係好老實講，啱啱過去我諗對於我嚟講啊，呢一兩年咧，你係會見到呢一隊我哋叫組合啦，係慢慢越嚟越多人認知，但係咧佢哋有一樣嘢係好嘢嘅，係咩咧？我硬係覺得佢哋從來冇去喺商業化嗰個角度諗得太多嘅，係佢哋喺唔使商業化嘅情況底下走出嚟係 OK happy 嘅，係啊，好開心嘅。咁啊，但係咧話唔商業化走出嚟喎。但係咧，有好多人咧中意揾佢哋做 show 喎。咁啱啱過去上個禮拜咧，係啦，一個非常之商業嘅牌子又同佢哋合作喎。即係原來有時候做呢行就係咁樣，你越恨啊，喂，我希望呢個 brand 同我做啊。人哋又唔睺你喎。佢哋好似開頭話你唔好搞我，唔係我唔好肯同你做嘢喎。調翻轉頭，就係啲人又要扭佢去做嘢。你而家試下咯，你而家試下鬧下嗰啲大嘅汽水牌子啊！我驚你啊！嚟啊！嗱嚟啊！你有啲人一定唔會揾我做㗎啦。嚟啊！咩衛生巾啊？嗱，以前鬧衛生巾咯，白花油啊，係啊，頂啊！有啲人唔白花油一定唔會揾你，所以唔揾我啊！驚咩啊？冇辦法，你太中意女仔啊，白花油唔會揾你嘅。我中衛生巾嗰啲，我最憎衛生巾啊！胸圍我都唔拖㗎，其實我肯定，我話俾你聽，我以後有胸圍揾我唔做啊，推 job 㗎啦！我而家已經係好啦，你聽到啲笑聲之後，今日有24尾。哇！多謝晒，劈友咁多人。喂，逐位同我哋呢啲聽眾 say hello 先啦。Hello，大家收聽緊新香蕉俱樂部嘅朋友，你哋好，我係阿肥啊，一啲都唔肥啊！但係而家大家好，我係阿傑。What's up, Go Style? What's up, B Style? What's up, C Style? 你唔係 JBC 咩？我 JBC 唔係啲報紙成日出錯我啲名嘅，次次都出錯。所以求其得嚟㗎，係啊，因為係啦，咁又唔得都唔會寫 JBS，B Style JBC 係啦。 24尾正式成立係幾時嘅事？其實01唔係06年開始， 06年開始到依家啊，24尾玩最地道嘻哈，係啦06即係即係06係嘛？真係06年，OK， 06年認識嘅我哋係認識，跟住之後就06年走埋一齊，識咗好耐啦，識咗好耐，識我諗即係01、02年已經識咗大家，係啦，不過大家真係。06年開始拖住隻手啦，係啦，即係隻手撩下咁樣。人腳有冇啲咩大變動嘅？so far 冇變動過嘅，即係一路以嚟都係呢5位，就係24尾6位，仲有一位，我今日一個冇嚟，多肉，我哋監製。哦，監製係邊個？監製咪 Eddie 上一次就係坐喺 on panel 嗰度嘅，哦，佢係點樣嘅咧 ？Eddie 係真係純粹係負責做監製嘅嘢，佢 rap 唔 rap 㗎？其實我哋24尾入邊有2個監製嘅，一個係 Eddie，一個係坐喺隔離呢位 G Style、Go Style、Brandon Ho、Dougie Vision，咁長嘅 Go Style，佢好多個名因為 OK，所以有2個監製咯，係啦，但係Brandon 作歌之餘佢都會 rap，佢都會寫 verse，你又會做埋 outstanding rapper。Eddie 就真係唔 rap 嘅，唔 rap 嘅。Eddie 有一隻暗盤，我哋喺網絡上面有掟咗出嚟嘅，叫揾笨嚇。咁其實嗰隻歌咧係佢自己寫、自己 rap 晒全部嘅，得唔得㗎？佢 rap 揾笨嘅，如果係咪揾笨㗎？真係都係。好彩佢低調咋，如果唔係我哋冇得撈添。係啊，咁客氣嘅，唔似你哋喎，客氣咗 friend 咗。由06年開始到依家啊，24尾。玩最地道，嘻哈。咁啊5年啦，走埋一齊6個人啊，7個啊6個啦，係6個。但係如果講重量7個咯，Eddie 講2個。喂，但係 OK 嗱，即係好老實講，啱你出點係好大膽嘅，因為啱咧，我好似上個禮拜先至自己啲我哋幾個圍埋都係啲 DJ 啊、唱片業啊咁樣傾偈。真係有人賣幾十隻啫喎，有，即係 under 100隻喎，幾十隻係賣咗出去，係根本擺喺條街度添啊，冇人帶翻屋企嘅真係。佢自己買翻嘅。係啊，邊個嚟㗎？邊個嚟啊？我唔知啊，你知㗎，你睇好多嗰啲 IFPI 啊 case 我睇嗰啲乜州物州都唔開名嘅，估你估唔到嘅呢度。剪影嗰啲啊嘛。歪性嗰個仲係咁。邊個係咩？邊個係話懷疑有愛滋病嘅雙性戀男藝人？你知唔知啊？唔睇呢啲喎，
你唔知咩？你識好多雙性戀嗰啲人㗎，你話識啲係單性戀嘅啫。你成日你佢電話位插收。喺邊啊？嗰晚，但係24尾啊，真係咧，俾人哋感覺就真係夠膽咧，咩都講嘅。譬如好多時咧，即係好中意聽你做訪問啊，睇你報道啦，聽你啲歌，睇埋你聽歌詞咁樣啦。入邊就好多時都會即係楞到下啲娛樂圈嘅人物啊，各樣啊。咁其實你哋本身係咪同其他 artist 咧？因為睇翻嗱，你碟就好多人合作啊。咁係咪其實好多 friend 之餘啦？但係你又噏到好多其他人咧，會唔會有時都出到去咧？有同啲人咧噏過啲人咧，究竟 friend 定唔 friend 面咗咁，會唔會咧？有冇遇翻過真係？到而家好彩，佢哋好彩，我哋到而家同佢哋都冇嘢。佢哋好彩都仲未撞到。好彩，係啦，係啦，所以暫時就都冇嘢。我諗都唔會有咩你嘅人多啊！你哋即係冇辦法，你邊度夠膽嚟啊？試出嚟啲人馬沓沓咁樣樣，啤都唔掂啊，大佬！幾磅一出嚟。No，I mean，叫你做自己嘢，我哋做自己嘢啫。OK，但係你真係多 friend 嘅，做翻啲 friend 多啊，真係 friend 真係好多嗱。今次你出咗係點啊 ？friend 多咯，兄弟多，歌都多啦。 哇，17首歌，唔係啲 friend 普通啦，都係 Sammy 啊嗰啲啫。你話普通咋？即係喺娛樂，你話普通咋？喺娛樂圈嘅中線啦，都係鄭秀文嗰啲啊，係嗰啲咯。黃貫中啊，嗰啲黃貫中嗰啲啦，band 界黃貫中 OK 啦，新仔嚟嘅，阿 Paul 都新啦，係嘛？啱啱玩 band 冇耐啊，係嘛？我哋開始聽。卡拿都係即係卡拿勁啦。卡拿就真係可以係 Benson 啦，呢個就佢呢個名改得好啊！呢個歌名，仲有啦，台灣嘅蛋堡啦，係咪？即係呢啲合作好多啊 ，Janice 係你偶像 ，Janice OK 啦，OK 啦，英文麻麻地咯，係啦，混血兒嚟講混得唔錯。個老闆點啊？個老闆靚仔啦，我冇呢啲唔敢講啊，唔講啦係嘛？唔玩啦呢啲，玩唔到啦，大佬你玩到咁大，係啦。但我哋聽過啦 ，Janice 嗰首啦，講 Janice 先啦，係啦，溫就嚟。點解會揾阿 Janice 合唱嘅咧？嗰陣時啊 ，Brandon，好衰。點解？或者你有嘢同 Janice 特別要交俾你講嘅？嗱，佢呢一年就唔咁有嘢嘅，都係佢啱啱結咗婚，恭喜 Brandon。恭喜恭喜！結婚之前就唔敢講。Anyway，因為我哋做一首 club 歌，我哋需要一個唱得。學阿飛話齋有個錘喺度，有陣錘喺度。Janice 有個蘇眉，係，所以就話蘇地，係啦，蘇地。首歌明顯係講緊 wet 嘅，即係落去 clubbing 啊 wet 啊嗰啲嘅喎。係啊 Janice 個俾你感覺係咪好 wet 得啊？識佢好多年不嬲 wet 㗎 ，wet 得啊，不嬲玩㗎。即係 party 會見下以前啊，未做歌手嘅時候。係啊，即係最早去最遲走嗰啲嘅。咁就佢早啲定係係啦。Janice，超早。Yes，this is Brian。Anything wrong? Call me up. All good. It's all the fact. No, she's cool. 佢唱歌唱得好聽，個人 nice。Hey, why not？問佢 Janice 好岌頭。Okay，let's do this。你最初同邊個傾下你哋？即係揾 Janice 之前係同 Janice 本人啦，定係一嚟就諗到之後就打俾佢唱片公司咁咧？嗱，係啦。其實咧本人咧可以打嘅，但係而家咧 Janice 咁出名咧唔方便，所以咧始終都要揾翻我哋 Revolution， 好似我哋 Revolution 同事咧就幫佢打翻俾佢哋啲 management 就夾呢個歌咯，係。係咪好容易應承咧？即係我哋 management 嗰邊係咪啊？因為係咪大家都叫同公司啊？算係。各樣同一把遮下邊咯，係咯，即係同機構咯，叫做。但係落雨佢哋唔濕，我哋濕咯。你咁咪死我係大膽。如果落雨，講晒我哋想講嗰啲嘢出嚟。好勁！喂，其實咧由始至終24尾嗱，我都好想知道有冇一個你哋自己嘅中心思想啊？我哋而家成日講嗰樣嘢叫做，即係你哋有冇一個中心思想就係24尾係 represent 緊啲乜嘢嘅咁樣？有冇一樣咁樣嘅嘢？揾錢咯，希望。唔係，知你搞組合。阿傑講下啦。阿傑講下啦。hip hop 咯，有即係本地嘅 hip hop，係香港同埋好玩咯，最緊要喺度唔係真係揾錢係好想嘅，但係如果用我哋啲音樂而家暫時都可以，淨係買到樓啫，係嘛？買到樓啫。咁即係即係唔係？其實最緊要好玩出嚟，香港即係有多啲人。呢啲底。最緊要好玩。香港樂壇即係音樂上邊真係唔夠多元化嘅。又真嘅。喂，但阿傑咧嗱，即係拍埋幾個都係我覺得 ABC 啦。但阿傑咧係咪香港大我哋？香港大。我同阿比都係香港大。港大或者喺紐約嚟又唔
最鬼你喎，但係你最金你喎個頭。唔係 A B C 嘅，鴨脷洲甩咗甩 M K 咁而家 M K 高就唔係佢喺外國出世嘅，本來藍眼珠咁嘅，而家大蛋仔啊！翻嚟香港住，你翻咗嚟香港之後，廣東話好咗，英文又差晒。一樣喎，同我差唔多。混血兒嚟㗎，客家同咩啊嘛？潮州我唔係啊，我係香港同黑人嘅混血兒嚟㗎，我講真睇唔出。唔係我黑人嗰啲係上半，唔係 sorry，黑人嗰啲係下半身啊。下半身哦，OK，掂啊？咁啊，你想睇下？我想睇下我想研究下喎。真係腳黑。腳板底黑。幾時開始 rap 嘅咧？阿傑又我哋唔係我又啊，你自己喺 LMF 嗰陣時開始咯，係咁都話十幾年啦，都11年啊，同埋以前其實自己夾 band 嘅，我同阿肥都係一齊夾 band，係啊。喂，係咪即係玩 band 嚟講咧？阿肥都係，我覺得玩 band 或者尤其是去做 rapper 咁樣咧，會就算我哋香港大咁咧，都好易進步到嘅英文，係咪好事咧？如果放香港而家僆仔。我哋蠢啲好似，我哋就爭啲，我哋就爭啲。嗱，我要幫阿肥辯護，阿肥英文真係好用，講真，佢真係肯學。I'm serious，真係阿肥06年開始到依家，真係佢英文。嗰時你覺得係啞嘅？唔係，嗰陣時唔係啞，識講少少。係啦，阿傑多啲可能。係，但係阿肥係真係肯問學。Improve himself is really good。哇！我哋要俾啲 from music，from music。我開始識即係由以前嗰啲is am he she it look 係而家用啱咗啦。暗緊笑你啊，串你嗰啲而家知啦。哦，嗰啲一早識㗎啦，嗰啲一早巴升過去㗎啦。我所以好支持咧，即係譬如我啲讀書就麻麻啊，跟住咧，但係咧，如果中意有啲嗜好啊，玩下音樂啊，都捧高自己。唔係，但係咁就係唔讀書我真係我都係唔係好讀書嗰啲啦，大家咁話啦。咁但係如果你搞 band 咧，睇到好多人就喂咦香港大讀書唔好，但係啲英文好咧，我幾支持呢樣嘢。你哋覺得係咪？起碼學多個語言啊嘛。respect。如果讀書唔好，但係你有一樣興趣可以令到你好專心咁去做去研究嗰樣嘢嘅話，未嘗唔係一個好事啊！其實，即係有啲後生仔可能佢真係對讀書，佢對住啲字，佢真係哇上堂真係瞌眼瞓㗎，大佬有啲老師真係講嘢好悶㗎嘛，大佬你想我留心都難啦。但係可能佢你哋幾個係咪都係啊？即係有啲邊個讀書最叻㗎？知道我讀親書都係肚餓跟住眼瞓。係咯，唔知即係真。我有啲 friend 叻英文咧係因為溝鬼妹喎，係啊。總之係有啲嘢㗎啦，即係溝鬼妹，溝鬼妹。我中意 rap，跟住我自然我好鑽研啲歌詞啊。輕輕睇下咯，係咯，係啊，或者即係好似咁有啲即係小朋友佢哋都話讀書唔叻，但係佢哋可能佢哋有過度活躍嘅，咁佢哋哇突然間攞住塊滑板之後就好中意踩滑板咁啊，轉板跟住佢哋就會買可能佢。借又好點樣都睇嗰啲外國嗰啲滑板雜誌，咁佢哋咪佢哋有興趣嗰陣時，佢哋咪去研究，逐隻生字查咯。點解？咁變咗攞咗一啲嘢係佢哋自己嘅。我就係咁樣學嘅。你哋有冇呢樣嘢啊？我就係咁樣學翻嚟嘅。你原本你唔識英文嘅係？我原本完全唔識中文唔識英文嘅。你講得啱。11歲嚟香港讀英文就係咁啊！但係我點樣讀咧？就滑板書咯，集住咯，真啊，同啲 friend 啊咁樣。廣東話同啲 friend 學咯，睇電視咯。係啊，真係嘅，逐隻字學嘅。又識咗啲朋友，咪又想同佢 close 啲啊。係啊，即係踩板嘅。係啊，我踩板，我踩好多年。所以其實我都想香港踩板係，即係88年開始，周圍踩，唔搭車嘅。如果太遠咪坐巴士咯，但係都係踩板嘅。所以我見到好多僆仔踩板咧，由踩板開始香港唔識嘅讀書，但係英文甩甩聲。你真係揸住塊板周圍踩，譬如銅鑼灣去。而家唔係，而家以前係啊。銅鑼灣去北角咁樣，你唔係真係踩過去啊？唔係，方向係灣仔基金中嘅中環，以前就咁樣。係啊，以前係。如果你有間滑板店嘅，其實係而家都有㗎。係啊，852-506謝飛度上嚟幫襯啦。嗱，但係咧，thank you 阿傑。如果講翻真係叻咧，真係要 pass 翻俾陳始聰先生。好啊，佢始終一個大學生畢業。所以陳先生，我哋講下啲嘢。爸爸，我哋 OK，下一位。爸爸，你係咪你喺呢個組合裏邊係咪最話事嘅成員啊？唔係飲得最多酒，使我哋最多錢嗰個。
次次每人夾5嚿咁，其實佢話你使得最，佢話你使得最多錢係咪真㗎？再講多次，你係咪使好多錢咧？你點樣使錢法先？佢係嗰啲衫啊，全部嘢要買新啊，要買咪衫褲呢個最唔 care 嘅。咁點樣？邊一 part 使最多錢咧？講笑啫，講笑啫。但爸爸係咪真係都飲得下㗎喎？成日見佢咩飲得？直情好飲得。佢用唔係飲，唔係飲得。總之就係飲啦，唔好講咁多啦。你諗下一個人會唔會用啤酒刷牙起身？即係如果佢嗰日刷牙嘅話唔誇張，你係咪真係咁誇張啊？你係咪真係咁樣樣㗎？俾佢哋講到咁，你睇一邊，澄清，有一段時間都係咁嘅，一段時間有段時間冇沖涼啊，有段時間冇刷牙，係咯，用水去做正常嘢啊。你沖涼用香檳㗎嘛？香檳。Shower in the way。呢個 Brandon 呢個歌詞嚟嘅。你結咗婚都咁樣樣，唔係啩？呢啲唔係屋企人會話嘅咩？呢啲幻想力啫，冇嘢嘅，冇嘢嘅。講翻你讀書嗰時候，讀書講咩？嚇？你讀書嗰陣時係咪好曳啊？唔上堂啊？讀書唔係我幾乖嘅。你幾乖嘅？我其實好憎讀書，不過要讀，因為媽咪爹哋逼要讀。grad 咗㗎都係。grad 咗電子工程。有冇做過電子工程嘅嘢？有機打機嘅。冇乜。你喺邊度㗎？喺 Melbourne。墨爾本喺澳洲嘅。咁啊，讀咗電子工程之後就做 model 咯。你中唔中意嗰啲日子嘅咧？你中唔中意做 model 嗰啲日子？我中意大學嗰個日子。但係做 model 嗰段咧，我好鬼記得你黃星先生嗰個長頭髮喎，我記得最早期又好，應該冇嘢嬲嘅。如果你想溝女，真係去做 model 啦。係啊，一係 DJ 嘅 model 都要有你咁靚仔咁有型咁嘅，唔係一齊溝到㗎，唔係話想做大。有啲 model 喺街邊打㗎。哇！而家有啲 model 你有冇見過佢哋呢樣啊？有啊，諗嘢咁嘅樣啊。係咯，成日諗嘢。Anyway，但係你做 model 嗰陣時係咪你言下之意？你做 model 嗰陣時好多女仔黐埋嚟嘅。講真，蘭桂坊步驚雲係，而家都蘭桂坊步驚雲。其實咧 Conroy 而家都係，但係佢真係係一個好 loyal 嘅一個 husband，即係結咗婚，咁真係有女走埋嚟都冇計嘅，大佬。佢肥又肥型，佢瘦又瘦靚仔，所以就我冇諗緊太多嘢啫。係啊，所以 anyway，Conroy OK 嘅真係係。O K 嗱，呢個就係佢兩個舐嘢添，點解今日新香蕉俱樂部請翻咁嘅人翻嚟？又要，跟住又要乜？一分咁廿幾，頭先咧佢諗咗個咩事？諗嘢 OK 啊！所以一定係我哋話埋俾聽眾聽都唔怕啦。呢一 part 我哋真係要錄嘅。係啊，唔係，但係呢一 part 咧必須要錄，我錄得嚟仲要剪嘅。係啦，呢啲真係仲要執嘅。但係即係唔怕話俾大家聽，但係呢個訪問係傾得好開心嘅。It's really fun。唔使點做。You guys are good, man。唔使點做。呢啲先係我咧就傾偈，應該就係咁啊嘛。係啦。嗱，傾到呢一 part，我哋要停一停，唞一唞，跟住翻嚟咧，唔係話剪你哋啊，真係要停一停嘅個 break，俾佢廣告。廣告。之後咧，我哋就傾少，即係我哋傾翻個碟先，因為 OK for sure 啦。同埋咧，我想逐位都知多少少，但係覺得即係個感覺而家。仲有啲比較古老嗰啲人，又 rap 啊，呢啲 band 啊，全部都壞嘅人嚟啦，就壞仔啊嗰啲咁樣。我諗大家都要再去擘大啲對眼睇清楚，係咪真係個個都壞先咁樣。